呢間咧就係303，喺302嘅對面。好想睇下。咁其實呢間我自己一入嚟嘅感覺幾好。咁佢係有個櫃咧去間開個，即係好似廳房間開咁啦。咁所以呢度有個好似有個廳咁，個廳係有窗嘅。咁行入嚟就呢度有個床啦，床後邊都有窗喎。係啦。咁呢個將會有個雪櫃啦，同埋個洗衣機嘅。咁同埋都中間有個遮光布咧，去間開嗰個嘅廚房個，好似係廚房嘅地方咁樣咯。覺得呢間都幾唔錯喎，我自己覺得。係啦，後尾呢度有個即係望街啦、曬浪嘅空間啦，係咯。有洗手間啦。